如果你哋去出邊買海紋石嘅時候，究竟點樣買一粒靚嘅海紋石咧？第一個標準，我覺得咧，一定佢係要夠冰潤。冰潤嘅意思就係大家可以睇呢兩粒啦。大家見到咧腰封嘅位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個透光同埋個肉化程度咧係比較犀利。腰封呢個位，如果佢嘅肉化同埋佢嘅冰潤程度夠嘅話，你會見到成粒嘢咧好似好潤、好滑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呢一啲譬如個質量唔係咁好嘅海紋石，你會見到佢腰封位咧，嗰個色咧係白色，但係死色嘅白色，係實色嘅白色，佢唔潤嘅白色，肉眼你已經可以睇到嘅。呢個第一個標準啦，就係你要揀一啲比較冰潤少少嘅海紋石。好啦，第二個標準咧，我覺得就因人而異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海紋石就好似個名，有一啲海浪，有啲波紋，但係有一啲果凍料，你會發現其實佢紋嘅喎。咁但係佢成粒好似翡翠咁，譬如呢一粒好似翡翠咁。咁我覺得呢啲都可以收嘅，值得一收嘅，因為佢個色靚。去到第三個標準啦，就係咧。揀一啲有紋又有色又冰潤嘅，就好似呢一粒咁，個紋路超強啦，咁同埋佢嘅色係屬於火山藍啦。第二咧就係你會見到佢腰封嘅位咧，佢都係好透光、好靚嘅，都係好冰潤嘅，攞上手睇。咁第二，大家就可以睇下呢兩粒嘅分別啦，就係你會見到咧，如果佢個料唔係叫做果凍料，唔係好冰潤嘅話咧，佢係啲色係，你會見到有少少乾身。咁呢一種咧，可以收嘅，但係個價值一定會低啲嘅，所以大家唔好俾人呃咗啦。好啦。咁我近排入呢一批細粒，勁啱做吊墜海紋石嘅果凍料啦。咁呢一批咧，其實就已經7粒咧，就已經俾人完全收晒啦。咁嚟緊咧，我會拍更加多咧關於水晶嘅一啲分享啦。包括海紋石啦，包括我自己而家好中意做嘅一樣嘢就係水晶陣。咁嚟緊咧，等我拍更加多片俾大家睇。